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想講下比較特別啲嘅話題，啲油叫做 MCT oil。咁呢 MCT oil 咧，其實就唔係一般我哋平時會用嘅油啦。不過我都想講下，通常都係我哋喺病房啊會用多啲。不過我哋都講下先，呢啲 MCT oil 咧，喺中文就叫中鏈嘅脂肪酸係嘛？如果冇講錯。咁有啲咩唔同咧？同普通我哋一般嘅咩橄欖油啊、牛油啊、煮食嘅花生油啊，咁有咩唔同啊？呢個油？咁其實咧 MCT oil 咧都係油嘅一種嚟嘅，但係咧佢就同我哋平時用到嘅油，好似係橄欖油啊、牛油果油啊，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平時用到嘅油咧，通常都係一啲長鏈嘅脂肪酸組成嘅，咁就俗稱係 LCT 啦。咁呢一啲油咧係需要喺我哋嘅腸道入邊咧，同膽汁去分解啦，最後咧經由我哋嘅淋巴系統咧去運送去我哋身體唔同嘅地方，最後先至翻去我哋嘅肝臟入邊嘅。咁咧我哋用一啲長鏈嘅脂肪酸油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身體咧係需要大概2個鐘咧，先至會將脂肪咧消化成能量嘅。咁所以脂肪嘅飽足感咧會咁長時間咧就係咁解啦。咁同時咧，亦都係因為佢繁複嘅過程啦，咁咧其實咧都會容易令到我哋身體咧去囤積一啲嘅脂肪嘅，使用一啲長嘅脂肪酸嘅時候。咁但係咧 MCT 油同一般嘅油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在於咧佢係一種中鏈嘅油啦。咁佢相比起 LCT 嚟講咧，佢嘅碳鏈係比較短嘅。咁當佢哋咧經由腸道吸收之後咧，就會同一啲血清蛋白結合咧，就直達去我哋嘅肝臟入邊啦。咁所以咧呢一種嘅油咧，好快咧就會俾身體咧去迅速去分解成能量嘅。咁飽腹感咧，當然咧就會比我哋嘅長鏈脂肪酸咧就會短嘅。咁我好複雜啊！講一連串嘅一啲化學嘅理解，點樣講啲脂肪好？咁究竟有冇咩好處咧？嗱，咁好處其中第一個頭先 Jessica 都提到就係話，其實係會快咗，令到我哋身體吸收嘅。咁所以喺某啲時候咧，喺我哋病人度有陣時佢個消化系統差啦，或者身體某啲疾病嘅時候咧，咁可能用呢啲油咧，咁就會代替咗一般我哋講緊嘅橄欖油啊，其他油去做啦。其中一個好處即係快咗吸收嘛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好處咁其實咧，另外咧就係由於咧 MCT 呢一個中鏈嘅脂肪酸，就啱啱講到啦，可以直達去我哋嘅肝臟入邊啦，咁佢會迅速咧就會被氧化同埋唔儲存嘅。咁其實佢呢一個過程咧就會達到一個叫做生酮嘅作用啦。咁就研究指出咧，原來酮體注入咧係可以減少對一啲急性荷爾蒙嘅反應啦，去改善認知功能嘅。咁同時間咧都可以增加呢個血流量咧，咁其實係對一啲癲癇嘅疾病咧係有臨床嘅益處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亦都有研究發現咧，就係啱啱提到佢嘅短碳鏈屬性咧，其實對比起其他嘅脂肪咧，我哋身體其實係更容易去消耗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去用MCT 油嘅時候咧，可以有助去改善我哋身體嘅組織啦，去減低患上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。嗱，咁即係講啲好處啦。咁但係就咁我係咪會唔會買啲油我嚟代替咗我哋煮餸嘅橄欖油啊，或者你煮餸嘅花生油啊？咁我估就唔係呢一樣嘢啦。嗱，第一呢個咧，嗰個雖然話我哋吸呢隻油會吸收得快咗啦嚇，咁但係佢個煙點咧又好低嘅喎。我哋煙點其他油嘅煙點高啲，呢個都係約莫140度咁。咁所以個煙點低啲，其實唔係俾大家嚟煮嘢食用嘅嚇。OK， 咁所以最好咧，即係大家聽咗呢一樣嘢啦，知道有呢樣嘢啦，咁但係平時我估就未必係會常我哋愛嚟會用嘅油啦。冇錯。咁呢個係我哋真係病房裏邊會俾一啲頭先講過啦，有啲病人個腸唔好啊，或者吸收得差，或者其他疾病，佢個油分比較吸收唔到嘅時候，咁我希望可以令到呢個快啲嘛。頭先 Jessica 講咗另一個途徑，令到佢快啲吸收到，等個身體有翻足夠嘅能量啦，係咪脂肪？咁所以就大家唔好諗住，喂去邊度買啊？即刻嚇我哋今晚我哋買炒餸啦，咁就唔係呢樣嘢。OK， 好冇？咁純粹俾大家一啲另一種油知道下啦，好嘛？OK。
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記住 share 啦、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好嘛？希望多啲同我哋一齊，希望將啲正確嘅營養信息咧分享俾身邊嘅朋友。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拜。